Hello，八姐嚟啦！我哋出翻條正經嘅片啦。原來今晚河馬入咗嚟我直播間喎，唔知係咪今日我講阿伯伯安全冇事，然之後出庭聆訊係5月30號嗰單殺蟲水 case 嗰單咁嘅嘢咧，佢聽到之後可能火都扯埋啦嚇。咁可能佢覺得我幫緊阿伯啦，咁又或者覺得直播間啲人幫緊阿伯啦。反正我講咗咁耐，佢今晚終於點我個名嘅。咁點我個名嘅話，你哋話俾我知，我接唔接呢個波咧嚇？佢要揾人封殺我喎，落咗全城追殺令我嚇，叫人去舉我喎，然之後係 every day 嚇，每日一舉啊，我好驚啊嚇，好驚啊嚇，驚到7月25號嗰日啊，我而家驚到地地震有得震冇得瞓㗎啦，我喺度諗緊要唔要去開埋嘅 YouTube 咧嚇。因為咧曾經 YouTube 嗰邊有個台主都話我同河馬一伙嘅，話我影河馬幫緊河馬嘅，咁死啦！而家我幫緊嗰個大恩人咧，佢又走嚟追殺我，咁我咪兩頭都唔係人，係咪先嚇？咁啊，你哋信邊個啊？到底我幫河馬定係我到底係河馬啲中粉寶寶定係河馬啲黑粉寶寶咧嚇？哎呀死啦！我而家要唔要去開個 YouTube 台咧？又或者我要唔要開定多幾個？呢啲台咧，如果唔係河馬啲黑粉寶寶，唔係應該講河馬啲中粉寶寶嚇，真係去舉我嘅話，咁我咪冇得開台。不過咧，河馬啲中粉寶寶你哋都知道啊嚇。阿平哥哥咧出錢出力咧，最終俾河馬鬧咗45分鐘嘅嚇，咁啊睇下有邊個中粉寶寶幫佢咯。不過我都知道有一啲人咧係會信阿河馬嘅嚇，咁我亦都相信更多人係中意我嘅嚇，咁大家互舉咯，係咪啊？咁我唔怕噶，你舉完我呢個號，我開第二個號，我號多。人多，然之後我可以開埋 YouTube，係咁啦，河馬我知你睇過我條片嘅，我唔怕噶，我唔怕你噶，你以為你啲中粉寶寶真係咁多中粉寶寶咩？唔好垂死掙扎啦，求我可伯原諒你啦。不過唔好意思喎，你唔同我可伯離婚都好啦，你求我可伯原諒你都好啦。而家告你嗰個係香港政府啊，知唔知道有啲人睇我下嘅視頻號下邊留言話：你放過河馬啦，係咯。叫佢哋多啲走嚟同我講，叫我放過你啦，咁我就唔講咯。咁但同我講冇用噶喎，我又唔係香港政府，係咪先？你應該走去同阿官求情，叫阿官放過你，叫可伯放過你，叫可伯改口供，好唔好？河馬，拜拜，拜拜你條尾。